點擊訂閱超市迷路記。哎呀，呢度係超市嚟嘅。吓Koi Floyd，你知唔知道應該喺超市度周圍走，唔同我講一聲㗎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走啦。哇哇，睇落好好食啊！吓哇！睇落好好玩啊！媽咪，呢個遊戲睇落好好玩。吓，媽咪，爹哋。哎呀，細路仔，你哋唔見咗父母咩？媽咪同爹哋唔見咗。低爺，當你迷路嘅時候，要記住3樣嘢，你知唔知係乜嘢啊？唔知啊，唔知。咁跟我講一次啦。第一，留喺原地。留喺原地。大聲啲，留喺原地。留喺原地。如果你亂走，父母就會更難揾到你。最好係留喺原地等。第二，記住你應該留喺原地，等緊嘅時候要記住你嘅名、你父母嘅名同佢哋嘅電話號碼。你哋叫咩名啊？我叫 Coco， 我叫 Lloyd， 我哋媽咪叫 Donna， 爹哋叫 Bob， 佢哋嘅電話號碼係，哈哈。你哋已經記住啦。最後一樣重要嘅嘢係第3，求助。求助。如果等咗一陣都揾唔到父母，就問下附近嘅店員或者警察幫手。好，明白未啊？明白。喂，你係 Coco 同Lloyd嘅媽咪？我而家同佢哋喺埋一齊。Coco、Lloyd。吓？咩事啊？你哋一定好驚。我哋唔驚㗎，因為有警察叔叔幫我哋，佢仲教咗我哋好重要嘅嘢。你係邊個啊？重要嘅嘢？當你迷路嘅時候，要留喺原地，記住要揾人幫手。哦？佢類超市迷路記，實要係我哋。